係嘉匯管理有限公司打俾你，我姓胡嘅。係胡小姐。我收到你剛才嘅傳真，申請健康監察助理係咪？係啊，唔該。而家方便同你電話傾一陣啊？而家開緊工，我可唔可以夜少少打俾你啊？咁遲啲先啦，我今日唔會再得閒㗎啦。哦，咁夜晚我唔聽電話㗎。哦，咁唔好意思，咁你而家講啊？好啦，因為我只係想問一個問題，就係話你而家喺個兼職嗰個蕭醫生醫務所嗰度，咁你係打算將來點啊？即係兩份都照騎，定係我呢邊請你，你會唔做呢份？你嗰度都係翻一個禮拜翻3日咁樣噶嘛，我呢邊都係一個禮拜翻3日嘅啫嘛。但係因為我哋呢邊要輪班㗎。點樣輪班？早晏唔係你揀㗎。哦。早間係8半至3半啊嘛，你睇到。睇到。晏晝間係3點至10點啊嘛，係我揀唔係你揀啊，唔係我就你啊，係你就我啊，你明嗎？我知，我哋住看更。睇下你哋係翻嗰個時日係幾多？冇章法，因為我唔會特登，尤其是你仲係因為有第二份工，我哋唔會因為你有第二份工嚟就你，除非你有緊要事，即係嗰啲開牆破肚死人冧樓嗰啲呢，大家利是，我哋先會就你。哦。所以唔係你話俾我知啦，我而家呢個診所翻135，所以我要揾份工翻246 no， 我哋住看更，輪班輪休，初一15更加要開工。哦，初一15都要開工。梗係啦，口岸啊嘛，咁你初一15飲茶啫，一樣道理，明嗎？服務性行業唔會休息㗎，咁所以冇得你揀，因為人人有份，永不落空。派到個初一俾你放，你執到，好老實。派唔到就派唔到，保安係咁㗎嘛，你個看更唔會初一休息㗎嘛。我保安嚟㗎。似一模一樣，只不過問題就係我哋係捉病人，佢哋捉賊，一樣係着住件制服仲喺度，有咩分別啊？你話啦。咁我想請問喺邊度開工嘅呢？屯門碼頭啊嘛，你唔係申請屯門碼頭嗎？哦，我唔知我哋啲屯門，原來呢度咁仲好啦，好方便。好啊好啊，咁如果有機會俾我見工嘅，咁我都樂意嘅。唔好講見唔見工住，你頂得我哋順先啦，呢種機制，你明我講緊咩啊？話就話做6個鐘，其實邊有6個鐘嘢俾你做啊？某程度上係揾錢買你時間。咁啊係。但係看更都係咁嘅，看更都唔係成日有嘢做㗎，你留下一個，係咪先？個個居民行過都正正常常㗎，正路。但係你會困身。基本上咁樣做我份工呢，你好難夾第二份工㗎。哦，咁樣。即係我有責任要解釋俾你聽，你都願意啦，咁先見啦，見咩面啫？你都唔咁樣你傾唔掂數，佢見嚟都嘥氣，明唔明啊？咁你走去諗下先啊！我諗都要啦，真係。係啊，最好同全家開埋會添，我答定你啦。我啲師奶見得多㗎啦，問埋個老公、個仔放你，個奶奶放你就得啦，唔好到時又話冇人翻去煮飯。所以有時唔係嘥緊你時間，大佬嘥緊我時間㗎都。OK，好啊。所以我電話嗶哩吧，我講得快，講得多啊嘛，日日都咁講㗎啦，我啲説話。你真係仲有興趣嘅，你先打翻嚟呢個電話啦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。係咁，拜拜。唔該你，拜拜，拜。